大家好啊，歡迎繼續收睇呢個美食探險頻道啊。今日我帶大家嚟到呢度，冇錯啊，又係佐敦啊。咁講到佐敦啊，雲吞麵檔呢多到好似便利店咁啊。佐敦啊，真係雲吞麵嘅集中地啊。行2步路呢，就見到一間老字號嘅，選擇多到呢，花多眼亂啊。咁所以呢，我決定啊，逐間試下，逐間比拼啦。從雲吞嘅大細啦、餡料比較啦、湯底嘅鮮甜程度啊，仲有麵條嘅彈牙程度啊。咁當然啦，最實際呢個性價比啦。咁一一同大家拆解下。好，廢話少講 ，Let's go。雲吞麵啦，細嘅。唔係菜啊？唔使啦。細嘅同大有咩分別啊？雲吞嘅數量。個雲吞係50，嗰邊係48。哦，咁啊細啊。第一站啊，就嚟到耀記雲吞麵食啊！呢一間鋪頭咧，入到嚟咧，充滿濃濃嘅舊香港嘅味道啊！牆身咧黃色嘅乾雜，台凳咧都係經典嘅大排檔嘅款式啊！我今次啊就點咗細碗嘅雲吞麵啊！咁其實咧就係標準嘅1兩錢嘅麵底啦，加4隻雲吞咁樣嘅。另外啊，佢哋自家製嘅潮式辣椒油咧係必點嘅神器嚟㗎，絕對唔係李錦記嗰啲貨色啊！啲辣椒渣咧香到震啊！咁個麵一上台啦，細碗裝住4粒雲吞嘅，上面咧就滲咗少少嗰啲韭黃點綴下啦，賣相都 OK 嘅。湯底咧就清澈啦，帶啲金黃，未飲都聞到好大陣嘅大地魚粉啊，鮮甜味咧都幾自然嘅，就唔會話太鹹啦。所以我今次咧都唔需要點其他飲品啊，都證明唔係好口渴。咁再試下佢個麵啦，佢個麵質咧係幾 Q 彈嘅。咁啊，最緊要啊，係冇乜鹼水味嘅。咁我覺得應該係個師傅呢淥完個麵啊，之後過一個冷河呢。咁所以呢，食落去好爽口啊，仲有唔會有成浸藥水嗰啲鹼水味啊。戲肉嚟啦，咁我講埋個雲吞啊。咁呢個雲吞呢，粒粒都係好大隻嘅，4隻。咁我話咬開俾大家睇下啦，竟然有2隻蝦喺入邊粒雲吞嗰度。咁平時出面食呢，都係1隻或者1隻半咁樣噶嘛。哇！呢個竟然可以塞到2隻蝦，仲要新鮮蝦嘅入去。隻蝦係彈牙嘅，就唔會係死實嗰隻咯。咁配合埋呢肥瘦均勻嘅豬肉餡啦，咁鮮甜味就啱啱好恰到好處啦。咁粒雲吞都有少少雲吞嘅味嘅。咁38蚊呢個質素，咁絕對係誠意十足啦。食到差唔多啦，咁我嚟翻個總結啦。咁呢一碗38蚊嘅雲吞麵，無論雲吞嘅大細啊、蝦嘅數量啊，定係麵底嘅質感啊，我都俾得好高分啊。如果要追求性價比，呢間耀記呢，我係10分推介嘅。咁我係絕對會翻嚟再食嘅。下集我仲會試埋神級老字號嗰2間麥文記咗麥奀記啦。咁究竟邊個先係真正嘅佐敦之虎啊？咁大家拭目以待啦。如果你中意呢條影片，或者你心入邊邊間雲吞麵更加出色，更加要推介嘅話，記得喺下面留言話俾我知啊。咁臨走前記得訂閱，撳埋隔離個鐘仔，仲有俾埋個 like 我啦，係對我最大嘅支持嚟嘅。好啦，我哋下集見。好啦，拜拜。